Hello，晚安各位大家好，咁又到咗今日嘅黃建軍嘅頻道啦。咁啊，今日咧又係人物專訪嘅環節。咁今日係2025年11月4號嘅晚上，咁啊啱啱12點啦，咁啊凌晨啦咁今日咧就第一個問題咧就都係訪問翻阿張瑞新先生啦。咁啊，多謝你張瑞新先生接受我哋訪問啊。唔使客氣。係。咁第一條問題咧，我哋就問翻最近，因為咧最近咧就 YouTube 界嗰個生態咧就係、有啲知名嘅 YouTuber 就個流量咧就比以前就少咗，尤其是係例如阿蕭生啊，同埋或者係有啲係五仔啊，或者係小波子啊，嗰啲流量咧都少咗嘅。咁你覺得而家 YouTuber 嗰個生態，你覺得係點樣咧？其實我就冇乜資格講，因為我其實唔係太刻意留意嘅。係。但係我就睇 YouTube 睇咗好多年，我係應該零幾年已經開始有睇，但係我睇得嚟係純粹一種好觀眾網民角度，我冇去留意個生態，純粹啱睇就睇。咁直到唔知2010年到咧，我已經開始有拍片㗎啦，已經。係。等嗰時拍嗰啲係純粹宣傳鋪頭，同埋啲用啲 PowerPoint 整嘅一啲片，係好叫做業餘性質去玩嘅啫。咁但係就算有片放都好咧，都得嗰幾百人睇嘅啫。但我係冇去留意究竟個生態係點，因為我主要都用 Facebook 作為一個宣傳渠道，而 YouTube 咧我係試驗性質去玩嘅。咁所以雖然時間上我會去都睇咗好多年都好啦，我唔係太刻意去留意嗰個生態點。但係我記得早喺10幾年前嘅時候咧，譬如我有睇嗰啲有睇下大 J 啊，或者睇下明仔啊嗰啲咁嘅節目嘅時候咧，佢哋言語之間咧，我記得曾經有啲話題提過就話，當年咧佢哋 YouTube 都有一啲叫做起伏嘅一啲形態出現嘅，即係突然間全世界暴跌嘅話，佢話唔係淨係香港，佢突然間暴跌，唔知咩事暴跌一輪之後，即係周圍啲數跌晒，突然間跟住唔知咩事，咁冇人揾到原因，跟住慢慢又過一排又做翻起，到時但係喺呢個過程之中咧跌上，可能期間咧會有啲YouTuber 係淘汰咗，又或者啲 YouTuber 係自己做厭咗或者厭倦咗呢種生活，佢就退出唔做。跟住每一次咁嘅波浪裡面咧，又有新嘅 YouTuber 加入，跟住又另一班咁嘅唔同嘅題材、唔同嘅 YouTuber 又再玩呢個市場。跟住可能幾年之後咧，又有一個大清洗，一個大波浪，又流失咗一啲，有啲留翻低嘅，又有啲新嘅加入咧，又再起翻。咁其實我係知道一向呢啲係。我相信係正常生態嚟嘅。正常生態，譬如你今次譬如而家見到蕭浩源啊，或者部分嗰啲全部 view 跌晒，我見有好多都跌晒。係。大票都跌咗好多啦。咁係呢啲係過去嗰10幾年耐不耐幾年一次嘅自然現象嚟嘅，我覺得係，所以我覺得冇乜問題嘅呢啲嘢。係。嗱，因為咁樣嘅，因為點解會問你呢個問題咧？因為我就睇過最近一個女 YouTuber 啦，當然咧唔係咁多人睇嘅啦，因為佢而家都係得400幾個訂閱嘅啫。咁但係咧，佢就已經我睇到佢咧就已經係喺應該最後一條片應該2022年到而家都冇 update 過嘅。咁嗱，佢好老實講，呢位女仔我唔開名啦，但係佢幾靚下嘅。不過咧就真係佢都做唔住。咁我覺得即係。呢個係咪好現實嘅問題咧？係咪一定係佢？但係佢講咧就當然啦，就好過我啦。我當然講嘢有少少所謂嘅食螺絲啦，唔係講得咁好啦。咁呢樣嘢我承認嘅。咁佢都做唔住。咁我覺得好似佢係咪因為咩因素咧而冇 update 到咧？咁唔清楚啦。但係可能會唔會係？但係我睇佢最多人睇嗰條片咧，都係得幾十人睇嘅啫。有啲片咁你點睇咧？呢一方面嘅，你其實覺得？如果我聽你講呢個例子咧，我覺得唔可以作準，因為佢個基數太低啦。如果得幾百嗰個訂閱，而每一段片都係得嗰100幾，用
用佢嚟作參考。因為佢都幾靚女下，同埋佢都唔關事嘅。佢都外 YouTube 唔係講靚睇靚女，睇靚女睇電視啦。你無線嗰幾多靚女啊？亞視嗰時幾多靚女？同埋有 model 身形咧。唔關事，我覺得你要睇靚女唔會睇 YouTube。YouTube 係有時好似我咁樣衰我都做到啦。真嘅，即係我覺得唔，所以就係唔係個生態唔好用電視嗰種標準嚟到睇 YouTube。YouTube 其實好多係唔專業嘅。係 YouTube 係好多人係唔專業嘅一個表演者或者一個主持者去做節目，而電視台嗰啲或者叫做嗰啲某啲叫做商業嘅頻道咧，佢哋嗰啲係專業好多㗎。我哋係啲唔專業，但係問題而家睇 YouTube 嗰班人唔係要求睇專業。佢要求睇啲佢哋喺電視睇唔到嘅嘢，包括係真性情嘅嘢。因為電視啲係太專業咧，好多時啲嘢係假嘅，係太好啦，但係啲嘢係假嘅。但 YouTube 咧往往係甩甩流流，好似我咁嘅奇離怪我都可以做到。同埋好老實講，係咩人都做到。係啦，咁而問題你嗰陣佢係嗰啲 view 數嗰啲人都會 buy 啊嘛，原因就係佢唔係睇你專業，係睇你可能係你係有一啲佢睇唔到嘅資訊。譬如我專講某一啲一啲譬如話係某啲專業嘅話題，我一下子諗唔起啊！即係有啲可能人哋出邊電視台唔會有提嘅一啲，譬如手錶，有啲我記得有啲頻道專講手錶嘅，或者專講玩具。你根本電視台好少呢啲，有可能有都係幾個月講一次。佢哋唔深入嘅，但係嗰啲 YouTube 係有啲好專業嘅頻道，係淨係講某啲嘢，講懷舊唱片，講手錶，講一啲大家好少留意嘅專題，佢都會講。甚至如果你講主流嘅，譬如電視有開呢個旅遊節目。嗰啲 YouTube 頻道都會有旅遊節目，但係嗰啲頻道嗰個內容係冇電視咁專業嘅喎。但係同時有電視冇嘅，譬如有啲專去歐洲去專拍旅遊節目，有部分啦，擺到明咧，嗰啲男嘅 YouTuber 係揾食嘅，揾食意思根本就走去溝女。喺 YouTube 頻道係溝啲外國女仔去玩女，即係玩女總之係。即係佢揾係嗰啲係睇出佢個目的係咁嘅，睇佢點樣溝女。咁呢啲電視唔會做噶嘛。講真，其實唔係好道德嘅呢樣嘢係咪先？電視有呢個叫做操守問題噶嘛。但係 YouTuber，如果你唔介意的話，又有興趣睇一條滾友點樣去做一個旅遊 YouTuber， 點樣去溝女，有幾過癮嘅喎。咁呢啲唔會㗎嘛，電視咪睇 YouTube 就係睇到呢啲咁嘅電視冇嘅嘢咯，就係話。其實佢做得唔好嘅，其實嗰啲，但係你想睇，一想睇佢點溝女睇個影點乜，好似你話佢身材幾好，你話有幾百500嗰個靚女，咁又點啫？咁之後睇係佢溝人哋睇嗰啲我話實滾嗰啲男 YouTuber 去溝鬼妹啊！你睇俄羅斯妹啊，咩東歐女仔啊，又俾佢溝到喎。嗰啲仲過癮。電視睇唔到噶嘛？佢係咪靚女咧？係唔同你依家你講嗰啲喺 IG 又好大波好身材，跟住幾靚女，係唔同嗰回事。唔係話佢哋唔值或者唔好。YouTube 係另一種生態嚟嘅，唔可以咁比較。同埋你講嗰個例子嚟計咧，我覺得就算依家個市冇冧都好啦，佢做唔咩係佢嘅問題，佢本身有問題先㗎啦。如果你咁靚女都，而你唔能夠賣到一個叫做個性出嚟，你就吸引唔到人睇嘅。即使你話靚女都好啦，講真 IG 幾多靚女啊？大把靚女啊！你淨係得個靚字係唔夠㗎。你有個性彈咗出嚟，吸引到人哋去留意到你。呢個係佢嗰個本能嚟嘅。如果你做唔到呢樣嘢，你就吸引唔到眼球去睇你咯。我覺得呢樣嘢唔，你講個例子係唔關嗰個，唔係受嗰個潮流拱冧，係佢自己本身問題嘅。我覺得係佢可能佢得個外殼，冇個性。而令到佢幾百 view 數彈唔起，原因係佢個問題，唔關嗰個 YouTube 頻道問題，即係嗰個潮流問題唔關事。咁樣，因為佢每條片咧都係10分鐘樓下嘅啫，咁唔都係短片嚟嘅。長短問題，係佢得個靚女，即係唔關長短，冇個性，個性好緊要㗎。好似今日我同我女食飯，我女特登睇我 YouTube 嗰度咧，睇我訂咗啲咩嘢，突然間見到居然有啲爹哋同我一樣嘅，譬如有個女仔唔知叫咩蛙。都幾靚女嘅，問題唔係吸引我，唔係靚女，而係佢幾有個性。講佢由讀書開始到出嚟點樣去揾食，唔靠屋企，可能屋企有壓力嘅，佢要即係未去到離家出走，就好想讀完書之後離開屋企，唔同屋企人住，靠自己去揾食。咁又俾佢就揾到食喎，又靠 YouTube 又揾幾多人睇，又同埋佢幾自信到咧。即係講真，如果計溝女嚟講，我一定唔會溝呢啲女，因為太叻。太叻啊！但係佢係佢有佢嘅個性同埋佢好自信啊！
係好自信啊。咁所以呢啲女仔唔係佢嗱講靚，佢唔係真係好靚嘅。係俾你望一望，佢唔係真係好靚，但係佢有個性嗰個賣點係緊要過你靚女咯，我覺得係。係喺 YouTube 就睇呢樣嘢，唔係睇你靚，即係睇你有幾靚女，甚至好多都唔靚女嘅。係有啲係介紹啲iPhone 啊手機嗰啲，好多唔靚女，但係我中意睇佢，因為佢講嗰個佢係即係佢係好專業咁解釋啊呢個電話呢個新嘅 model 有咩優處，有乜嘢缺點，大家買機嘅時候留意咩？佢唔係靚㗎，有啲靚與唔靚，你講嘅嘢有冇言之有物？呢樣先係最緊要咯，唔係單睇靚唔靚女咯樣嘢咯，我覺得。係，哦，即係總結嚟講咧，即係花瓶係冇咩作用嘅。係啊，花瓶冇咩作用，即係最多你咪好似有啲我睇零一講過，有啲特登去做到好暴露，唔係暴露啊，佢喺唔知邊度啊。好 sexy。唔係咩 sexy？佢特登吸流量，好似唔知去，譬如去地鐵。特登露，即係個背景問題，個人喺度做緊正經嘢，佢突然間露咗啲嘢出嚟，然後掟上網，啲人話哇咁大膽嘅，即係佢唔係浸喺屋企露，喺街某啲場合喺地鐵度，人哋覺佢正經喺度睇緊電話，佢突然間喺度拉起條裙，留意唔到佢，唔係呢個咪好大嘅落差，哇！夠喺地鐵度做呢個動作喎，咪啲人留意佢咯，咪佢 IG 咪吸引到流量咯，譬如突然間走去差館一間警署門口，突然間揦嗰條裙又影幅相。整完即刻走，冇人知嘅，咁呢啲咪吸引到流量咯。未必係因為佢靚㗎，係咪先？譬如咁講啊，呢個假設啫，我唔係呼籲人哋咁做啊。俾警察當然啦，係啦。呢個肥娃叫。係。我唔知你有冇睇過，佢唔一般都唔算好靚，但係佢幾有個性嘅，同埋佢講嘅內容咧，都幾，譬如佢會問一啲2、3線嘅女明星。有冇俾人約佢出去食飯啊？咁嘅鏡頭唔見嘅，佢喺背後咁聞嘅對住鏡頭咁講。黃小姐，你曾經做過乜嘅時候，人哋約你第一次開咩價錢嘅嚟食佢？咁佢見唔到個當事人，佢就咁望住個鏡頭咁講。咁同電視嘅做法唔同喎。電視通常影埋個人就打個黑格㗎嘛，或者蒙咗個人個樣，或者整個嗰啲叫咩馬賽克嗰啲咁嘅樣㗎嘛。佢個做法又唔同。佢嘅角度問嘅問題又同電視台啲即係冇咁正路。咁呢啲咪有佢個性喺度咯。咁所以我攞呢條，點解你又睇呢個係喎？我呢個覺得幾有個性咯。因為始終啲後生女咧，通常我哋老人家睇會有啲代溝㗎嘛。但我見佢有幾有個性，咪睇佢咯。所以我覺得呢個即係唔可以用一般叫做大陸嘅角度睇 YouTuber 嗰個市場。如果唔係好多嗰啲某啲名我唔記得，唔方便開名嘅某啲早年上去電視嗰度有班 YouTuber 咧同電視台喺度鬥氣，做啲節目都唔知點得。有兩個好騎呢個樣嘅，好唔掂嘅樣。但係你唔好理佢有成10幾20萬睇佢。咁呢個係佢哋嘅另一個市場，唔可以用呢個電視嗰個標準。甚至我記得有個 K 字頭有個 YouTuber，即係毒男嚟嘅，即係好典型又肥又論盡嗰毒男，成日喺個節目度鬧，仲講出鬧自己嘅阿媽嘅。咁但係有一班人中意睇佢，有10萬8萬，我唔知你有冇睇嗰個。以前咧我就冇乜留意嘅，因為你話以前咧早10零年前咧嗰個有一個唔記得咗嗰個節目叫咩咧？叫做人生教練，有一個叫做而家喺娛樂圈做緊叫做個經理人嘅經理人即係帶啲僆模做嗰個。咁嗰個就有留意到，咁佢有陣時佢講嘢都幾有文有路嘅嗰個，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啊？或者你都太多啦，可能因為太多啦，係啦。即係正常，如果劉電英嗰啲頻道，如果個電視標準根本就佢唔入流嘅，佢冇料到嘅，廢嘅呢條友。佢有佢嘅説話技巧，吸引到一班人聽，就已經生存到啦。咁所以唔係咁噶啦，個生態，所以唔好睇小。嗱，第二樣嘢咧就話劉定堅，講起劉定堅，今日都係講埋嗱，而家講劉定堅啦。好。劉定堅咧就其實咧好興咧講埋啲標題咧就欺壓人哋嘅。係啊。咁咧又話呢個呢個玩完，嗰個玩完咩？係啦，係啦，佢個人都真係嘩眾取寵，好嘩眾取寵嘅，係啦。問題係咩？你係嗱，你覺得你以前曾經同佢共事過啊？係咪？你覺得佢個為人係點樣？
咁都仲要問？係啦，即係你覺得佢啊？其實你用因為我同佢係唔熟，佢同大肥我唔識佢差唔多嘅係，同大肥好似，不過佢聰明版嘅，係係一個聰明版嘅大肥係嚇，都係我成日形容大肥有4個字嘅死衝嚇射博。死衝就即係成日話自己好叻，其實根本就唔夠料。射博就係冇承擔責任嘅一個，即係冇從來唔承，即係對自己嘅責任係最之所做嘅嘢係冇承擔嘅。係譬如請個伙計，咪譬如阿大肥係借咗錢唔還錢，而劉定堅係幫完佢唔會俾翻錢你，即係過橋抽板呢啲係佢哋一個個性嚟嘅。係從來都係咁嘅，所以佢兩個都好似嘅，做節目方式亦都好似。佢譬如大飛好中意靠攻擊嗰啲漫畫人去吸引流量，劉定堅都係。靠攻擊人攻擊啲叫知名人士，攻擊成龍，攻擊咧河馬嚟到吸引流量，情況一樣。只要劉定堅係聰明好多，阿大肥就蠢好多。呢個蠢版同埋一個聰明版。就係咁樣嘅分別。係啊，因為太熟劉定堅啦我。而大肥都係近呢幾個月，我叫特登去叫做聽多咗佢，即係做多啲資料搜集去了解呢個人。去先去了解得唔同佢同劉定堅嘅分別喺呢度啦，即係大家都似，但係個最主要係佢個蠢好多咯。係，同埋我覺得佢有啲嘢咧，佢未 fact check 好咧，就講出嚟嘅。咪蠢咯！真係㗎。蠢咯！係啊，同埋變咗係即係變咗咧，好似啲講得難聽啲農場文嚟嘅，真係㗎。但劉定堅會避，因為時都會識得，佢專講一啲大家唔知道嘅嘢去作。係啊。但係佢係知，但劉定堅唔係阿大飛蠢到就，譬如我有冇做過某啲，有冇喺嗰啲節目度食過煙，佢都唔知，佢就同我作咗佢。係。咁實穿。嗰個當然係，我都未見過你食煙啦，係咪啊？我真係未見過你食煙喎。我有食煙嘅，但係我純粹黐人食一口煙。係啊。咁我喺節目我知你冇煙癮嘅，我知你阿張生冇煙癮嘅。咁佢為咗去攻擊我，就不斷去作呢咁嘅故仔，其實好即係你唔好你講嗰隻講啲唔好俾人容易去搜證都去踢爆機會嘅人。點會咁蠢去講呢大話咧？係啊！而且佢呢個係呢個例子喎，佢好多大話。你嘩眾取寵啦，就係。係啦，為求去吸引流量，或者叫吸引人哋，令到自己係一個優勢，自己一個好人，你哋錯晒，完全唔用腦、唔經大腦嘅人係。即係作為一個我咧，我同佢同一個歲數，我係唔明點解佢做咁多年係做嘢係唔經大腦。所以我係公開講好多次，我睇死大肥翻唔到身。佢60幾歲人，佢只會慢慢繼續退步落去咧。佢係一定係一事無成，繼續去衰落去，等破產嘅。係講起阿大肥，其實佢咧個成本太高啦。我唔知你有冇認唔認同我講法咧？我都係聽阿金家人講。我覺得佢成本太高啦，係啊，所以真係高唔係問題，你揾到錢嗰陣咪高咯。但係問題你完全唔識得控制成本，你咁樣實死嘅。而且佢自己都講過。佢喺幾年前幫佢大佬做嗰盤生意之前，都同自己講：我失敗過3次做生意，我以後唔再做生意。點知依家佢又繼續要去做生意，佢又似乎推翻咗自己嘅承諾。佢話應承自己唔再做生意，就繼續做生意，令到自己泥足深陷。所以呢個咪又係蠢咯。係啊，即係唔識得叫遇一事長一智。係啊。咁你實死佢，呢個係等睇佢貼地嘅，因為係等睇佢知道嘅。同埋講到咧，第二個都其實都關於個問題嘅。講到借錢，你以前都講過好多你自己喺節目裏邊都講過借錢個問題。今日咧，我就想講翻一個嗱，我自己講咗先，我個真實案例係點樣咧？喺2016年就有位僆模就問我借錢嘅，真㗎，問我借數目唔多嘅，3000蚊嘅啫。咁咧，但係佢咧後尾咧。譬如8月借咗，咁我其實我開頭我冇追佢嘅，後尾到10月咧，我見佢都又冇打電話俾我，又冇 WhatsApp 俾我，跟住我覺得佢應該係跑數喎，應該係走，應該係想賴死唔還嘅嘢喎。咁咧後尾咧，我再私信佢又 WhatsApp 又私信啦，佢後尾都唔應，咁我後尾咧。因為咧，我當時咧我就其實做緊一個跳唱組合裏面嘅一個其中一個助理嚟嘅。咁咧，所以咧我就識得呢位僆模。咁佢咧就當時咧就冇應我啦。咁好啦。咁我自己我其實識 call 啲娛樂記者嘅。咁因為當時我做呢行啦，咁我都有啲相熟嗰啲即係娛樂記者啦。咁我就揾咗某週刊嘅記者。某週刊一個單字嘅一個記者唔開名啦，咁咧就我話佢
就我攞翻啲嗰啲電話嗰啲證據，嗰啲私信嗰啲證據，咁咪俾佢。佢應承咗我話，到時候會還，但係冇咗。咁後尾咧就如果記者就直接訪問佢，咁佢居然咧個答案係咩咧？佢話我都冇問你借過錢。佢同翻記者咁講，記者係咁樣寫翻出嚟。咁啊，跟住咧好啦，佢可能咧受到一啲壓力啦，跟住嗰個報導出咗之後，咁咧跟住佢先至還錢，死死地氣還翻錢俾我，都隔咗成，都其實。到12月幾先搞掂，咁咪好彩咯，你咪係啊。咁你覺得呢個借錢呢樣嘢其實真係有嘅喎？喺嗱，我講咗俾你聽，喺呢個所謂呢個 Lemo 界裏面，佢都有問我唔開名邊個 Lemo，係真有其事係問我借錢嘅，真係有，係啊，呢單嘢就係。咁你覺得呢個借錢呢個呢個覺得係點樣？呢個問題或者？乜圈都好，或漫畫界都好啦，係啦。其實我覺得喺我人生經驗裏面咧，我發覺啲僆仔僆妹借錢呢樣嘢，多數冇得還。無論仔即係男仔或者女仔咧，喺後生嘅時候咧，仲係叫做即係出嚟社會做嘢頭嗰段時候咧，仲係撒滾未定性嗰啲咧，多數借錢唔還。即係就算佢有份工有穩定收入，我曾經舊年問你高援救急借咗3000蚊，到後嚟我之後嗰年我揾翻幾萬蚊一年都好啦，我都唔打算還翻俾你。其實我覺得或者咁講啦，我寫節目喺 Facebook 我寫嗰段文章啊，我話喺 Facebook 做唔係喺鋪頭做咁耐咧，我發覺個現象咧，同啲客人接觸裏面咧，我發覺越後生嘅客人咧係越冇誠信。嗱呢個唔關借錢事啊，但係其實同借錢一樣，借錢不過係還錢都係一種誠信嚟㗎嘛。係啊，誠信啦。咁就發覺越後生啲人咧就冇乜誠信，年紀越大嘅人咧相對上會可靠啲嘅。譬如話咩咧？譬如話有個客人有個後生仔，我想揾一本叫《漂流教室》，我爭第3期就叫你同佢玩但係佢又冇開單冇擺低錢嘅。當你揾得翻嚟之後咧，佢放飛機唔要，唔要機會係80%以上，應該係80%咗啦。按比例咁計咧，7-8成佢唔要。倒翻轉頭，如果呢個客人係有40-50歲、50-60歲啲話，佢想揾某一期咧。佢會履行責任嘅機會亦都有7-8成，有2-3成都會放你飛機嘅，即係個比例係年紀越大嘅人咧有誠信啲嘅，年紀越細嘅僆仔咧好似你要揾書或者乜嘢都好啦，應承你某啲嘢咧，多數放飛機係多於1半以上，over 50%甚至70-80%，講完唔算數。咁所以如果用錢去衡量翻呢個情況，其實都一樣啫嘛，都係一種誠信行為嚟嘅啫嘛。借咗你錢會唔會還？佢哋1半以上機會係唔會還錢，年紀越大嘅人咧，基本上還錢機會會高啲，亦都因為咁啊，大飛師即叫把握呢個成年人，一嚟佢嘅嗰個經濟能力好啲啦，二嚟就氹一啲人去借錢，多數而大飛唔還，亦都令佢如魚得水，能夠靠佢借錢可以度日，亦都係因為佢呢個佢睇準呢個市場咯。年紀越大嘅人有誠信啲嘅，可能因為佢人生經驗令到佢哋誠信係緊要，相對上年紀越大嘅人會係比較把握誠信多啲嘅。僆仔係冇，唔係話佢天生冇誠信，可能佢要經過一段長時間嘅一個人生洗禮。譬如話，我一個僆仔出嚟做嘢嘅，我問一姐1-2千蚊，到時江湖救急咧，後尾又會就算有錢我都唔想話。咦高爾科，你話你揾咁多錢，你都唔自助我1-2千蚊都唔想還都冇所謂啦。會㗎，真係有啲人，你覺得你有錢，你唔會自在，我就唔還俾你㗎啦。佢就算佢有錢我都唔會還，尤其係僆仔。到呢個仔可能出嚟做咗一段時間，或者溝女，或者叫有頭家啦。開始譬如佢要求升職揾份好啲嘅工嘅時候，當佢嘅職位越高嘅時候，可能佢先開始明白，而家誠信好重要喎。老細睇得起我，俾個機會我嗱，你睇咗呢樣嘢啊，有咩又唔見錢你要負責任嘅，或者點，佢開始對責任感會重咗嘅時候咧，同樣對嗰個誠信嗰種關注度都會高咗，即係會應承咗老細一定要做到，變咗佢對其他邊行，譬如啲公司代表公司同人哋合作，佢都會對誠信咧呢樣嘢重要，應承咗人哋嘢一定要做。如果唔係，我會失咗啲生意喎，我會令我有間接其他損失喎。譬如話，喂，點解上次我呢批貨唔留俾我？點解上次你放飛機仲俾你我？會咁噶嘛？咁佢又因為保住自己嘅聲譽，保住自己嘅信譽嘅時候，應承咗人一定要做。如果唔係，下次人哋唔會俾機會你。梗係啦。係啦，咁所以變咗。年紀越大嘅時候，開始佢慢慢會嗰個誠信度會提升咗，嗰啲叫做成年人啊。咁所以我覺得係呢個係關乎個年紀都有分別。而僆仔佢係對責任感睇得唔重，唔係話佢個個都唔衰格，而係佢哋仲後生咧，
唔睇重呢個誠信嘅問題。男仔女仔都係。嗱，因為咧同埋嗰位咧冇咧，佢有拍啲廣告啊，拍啲揾到錢啦，即係呢 poster 嗰啲嘅。係啦，揾到錢。咁佢因為可能受到壓力，又影響咗佢聲譽，所以咪焗。即係跟住咪死死地氣要俾還翻俾我咯。做得靚模嗰啲女仔咧，似有幾分靚咧，覺得有部分係覺得使男仔先係應該嘅。我係靚女，你係男人，你使啲錢喺我應該。係有一班女仔係咁嘅。嚇！佢覺得就算佢有錢，即係你使喺身上係應該嘅錢。我靚女啊嘛。你要做我兵就係咁噶啦，係咁噶。甚至你想同我傾偈，我都會。我曾經嗰時啱啱呢度我開鋪頭開咗20幾年啦，頭2年啦，嗰時請到有個靚妹。有條仔想溝佢，放工等佢一齊去買衫，跟住揀落心啊，俾錢咯你想溝我啊嘛，溝我俾錢咯，明唔明啊？呢樣嘢未溝到嘅，我都知道嘅，我都知道呢樣嘢。即係有啲女仔係咁嘅，人哋想溝你，你就付出代價。嗱，我想要呢件衫，買件衫俾我啦，我再考慮受唔受你溝咯。嗯，係咁噶嘛，即係佢哋係對呢個觀念更加會即係有得食好食啊！食得就食㗎啦，佢理得你又還呢樣嘢，佢唔會理。係咁所以如果你想保住自己，就唔好借錢俾啲靚仔靚妹。呢樣嘢你講得啱，因為你都重複咗好多次話不論 YouTuber 好或者係好似我頭先講嗰啲娛樂圈靚模咩，不論咩人都好，係啦，最緊要免問呢樣嘢真係啦，免問。等佢自己學識咗承擔責任先好學人借錢啦。係啊。同埋如果真係你真係好識咗好多年，知道佢人又有操守，千祈唔好因為好似同大飛即係單憑睇佢嘅節目聽咗可能1年半載有幾個月咁樣就信佢個造型。因為咧，我當時咧都受到少少千夫所指嘅，因為咧有啲人咧就話喂。好少錢啫，嗰度幾千蚊，你係咪咁樣啲 call 記者啊咁樣？我話係我心諗我跟住同佢講我係原則問題，係啦，我唔係想影響佢聲譽，係我想啲 fans 或者啲輿論，即係啲工作人員知道有咁嘅事啫。等你賴咗嘢爆呢件事，等人哋小心佢都好㗎。費事第二個人咯。係咪先？就唔可以講話嘅，即係佢你唔還就係㗎啦。但係佢又冇講過話。我再講多次，大飛成一樣。借錢唔還係一種叫合法欺騙。合法行騙冇分別嘅，借錢唔係一種合法行騙。你報警都冇用嘅。係，梗係啦，呢個樣嘢我知道，係啦，民事嚟㗎嘛，係啦。寫下前債追佢都好麻煩啦。好煩嘅，即係你有冇簽 band money 啊？你即係借佢啊？寫咗張收據啫，寫咗有寫咗張。既然簽咗收據，夠膽死唔認啊？佢又佢係咁啊，係咁啊。你張收據出嚟俾記者睇，佢穿㗎啦，邊有得呃佢啫？佢係咁啊，佢話我都唔知佢簽名邊度喎。咁應該俾個靚妹受個教訓嘅，應該係。咁佢中意咁講就咩啦？因為佢個背景咧都係單親家庭長大，我唔怪佢嘅。咁樣我真係後尾我都知道佢係單親家庭長大。你唔理個單親家庭，你都係守誠信。即係佢喺孤兒院。家庭，你就即係類似孤兒院大嘅，係。講唔通㗎。係啊，咁係啊。因為你單親家庭用藉口去呃人㗎。唔應該喎，呢個呢樣嘢我唔知佢係咪因為經濟有問題啊，定係乜嘢？但係佢又冇提過嘅。呢個體諒你就人情，唔體諒你係道理。我覺得唔使理嘅。係啊。咁應該係做人應該你理得你咩背景，你做人應該係啦，即係唔係藉口嚟嗰啲。最終都係嗰句都係借錢都係如果借得俾佢嘅就預咗佢當跌咗冇得還嘅，因為曾經有個 YouTuber 係咁講過，係啦。如果借得俾佢嘅就當佢。預佢冇得還，佢可以係咁呢個係佢權利嚟。係啦，咁樣預佢冇得還嘅，有啲人你要預佢冇得還嘅咁樣。但係咧，我就費事做到咁樣啦，都係保護咗自己先，唔好啦，都係唔好啦，下次唔好搞我啦，係啦咁樣。係啦，你話我度叔都係咁話嘅，係咪先？有人可能話咁鬼小氣幾千蚊又唔係多錢咁樣，你咁樣又搞到咁大件事乜咁樣，我唔理佢點講啦，總之都係啦，因為個原則問題嘅啫，係啦。即係俾佢受個教訓好嘅，我覺得呢啲係好事。係。
同埋最後一個問題咧，就係、問埋你呢度咧就25年歷史啦。咁你覺得當時嘅其實當時阿李麗珍都已經出咗講寫真行業啦，其實講寫真行業嗰個現象啦。你覺得當時嗰個寫真書嗰、嗱，我就唔係咁熟嘅，因為我記得咧，我90幾年嗰陣時就買過一本李麗珍，咁咧就我都覺得值嘅，因為當時雖然係貴啊，即係個價錢我唔記得咗幾多啦，都200幾蚊好似。係啦，咁25年同而家嗰個寫真嗰個，你覺得嗰個分別係點樣咧？個寫真嗰個行業，你覺得係？其實早年個生態嗰個寫真行業，其實我又唔係太清楚，當時我都只係一個叫做，即我因為我冇去買寫真嘅習慣，即我有買過，但係冇留意嘅市場，所以我講唔到李麗珍嗰個年代，即李麗珍本書我都有買，我有買過買嗰本日本版嚟添，好似。但係我當時冇留意嗰個生態係點，直到我做咗鋪頭之後咧，我只能夠講到25年來嗰個發展嘅啫。再之前嗰啲咧，我冇留意，所以我冇資格講，我唔知，即唔清楚。但係就我係只係因為我做咗之後先清楚，就係最主要喺呢25年內嗰個寫真嗰個潮流最後一個叫做大波浪咧，高峰咧就係邊個嗰個叫做周秀娜。周秀娜嗰個好成功，周秀娜好紅啊！當時嗰時即係佢第一本寫真集嘅時候係爆得好高嘅，好似第一本有1萬書係淨喺會場賣晒，跟住再版唔知再版係咪有1萬書我唔知啦。又係因為周秀娜嗰次爆出嚟之後咧，帶起咗成個叫做香港嗰個寫真集熱潮，跟住有其他一紮嗰個女仔去出啲寫真，而且嗰時我唔係本攞到，但大部分我都攞到咁計。全部都賣得㗎，最差嗰本都賣到有70-80本，最差嘅，其他都攬埋全部過百嘅。即係如果我貨源充足的話咧，周秀娜我有機會賣過1000本添，有機會，但係我攞唔到貨，有啲賣晒補唔到，但係我都係得嗰幾百就賣唔過500，但係因為我冇貨，如果有貨的話，我應該6、7、8實冇黐牙，冇貨。咁但係之後佢每隔1年都會出，本身出咗3年，我印象中佢出3年，跟住冇再出，跟住出嗰啲叫月曆。月曆就唔抄遠㗎啦。但係如果計寫真嚟講，佢3隻都賣得下嘅，但係最好梗係第一隻啦，樓梯嘅落啦。咁之後嗰5-6年咧，枕月每一年嘅書展都會有一班僆模會出呢個寫真集嘅，即係會枕月都賣得唔錯㗎。只要1年比1年回落，但係嗰陣時都就算去到5-6年，即係第5-6年都好啦。周秀娜唔再出都好啦，都仲有一班人繼續去參與嗰個市場。但係開始慢慢，直到近呢5-6年啦，就開始明顯削到好低啦，低到依家已經少人出資源，就算有人出都好啦，隨時1000書都賣唔到，得嗰幾百本嘅啫，依家係好差嘅。我得嗰幾百本。係啊，嗰時我咪講斷萬嘅嗰啲係，就算差極都幾千。即係楊思琦嗰個出嗰個時代已經係開始係落嘅，落㗎啦。楊思琦嗰本。應該都有幾千書，都賣得唔錯。喂，即係可以咁樣比較咧，同電影業比較咧，即係以前嘅電影業咧就好好多人去買飛去戲院睇戲啊，但係而家你拍電影嗰個即係嗰個又比較困難。我又覺得相對上寫真集嘅市場同電影冇得比，因為寫真集嗰個市場其實係一個叫做潮流產物嚟嘅，電影反而係一個叫做實質啲一個文化產物，就唔同，因為佢係電影係已經經過幾十年嘅發展㗎啦，但寫真集其實係相對上冇咁長，同埋就算嗰陣時香港第一本寫真集叫鄭文雅嗰本《露點寫真集》啊，嗰陣時都係1年1本半本到，同埋都好嘩然去留意呢本書，即係未去到叫做成行成市啊，未去到啊，耐唔耐有一個半個出，譬如嗰個叫咩嗰個叫惠英紅啊咁樣，葉玉卿跟住葉玉卿係最冇出寫真，最有冇啊？即係佢電影係紅嘅，電影嘅啫，佢好似冇出寫真嘅。係嚇，咁當時未去到一個好成行成市嘅，我印象中未去到成行成市嘅寫真集。惠英紅好早期㗎啦，你講惠英紅我記得。但係嗰啲咧都係1年半載先有1-2本或者2-3本，同埋就算你出到咧，如果你冇名氣咧，啲人留意唔到你。出咗冇人知添，甚至所以未成氣候係
通常係好有名氣先會出寫真，係但係後嚟就係冇名氣，係靠寫真帶起自己名氣，明唔明啊？係個情況有啲唔同啊。係啊，所以我所知，譬如就咁以前，你係以前個年代係有名氣嘅人，你出寫真先有人睇你。係後嚟咧係你冇名氣，係靠寫真去帶起自己嘅名氣。係因為依家近呢10幾年，我所知就係當你想出一本寫真，咁有出版社同你出啦。我所知佢哋通常啲女仔咧係冇收錢嘅，嗯係免費，即係可能係嗰間出版社提供一啲資源，譬如去出 cheap 嗰啲一啲皮費佢哋俾晒，係但係個女仔冇人工嘅，係佢出晒皮費。咁影完一輯相之後咧，就變咗係嗰個出版社自己投資，可能投資咗10幾20萬去拍攝呢輯相，跟住就出街，個女仔冇錢收嘅。咁但係當呢本書出咗街之後咧，會受到好多，即係因為通常出版社會揾定啲記者宣傳啊，會報定你又搞呢個簽名會遊程咧，就會令到嗰個女仔好高人氣，跟住好多人就譬如喺呢個嗰時嗰個叫咩？深水埗嗰個叫咩西九龍西九龍中心，西九龍中心係每一次佢哋都好興喺嗰度，啲靚模姐就喺嗰邊搞簽名會，係啊，好多嘅，好多都係好多龍友排晒喺度去影相。即係隨時嗰個女仔未必好出名，但係你搞過一次咁嘅出版社集個機會之後咧，令到個女仔短時間喺1-2個月之內提升個知名度，紅咗出嚟。咁本書亦都好賣，譬如賣都有幾千本，咁出版社賺到錢啦，個女仔賺唔到錢，但係賺到個名氣嘅同時，開始會多咗人去揾嘢，即係可能揾啲剪彩活動啊，揾啲出一啲叫做某啲廣告揾佢拍。咁呢個女仔喺呢段時間有錢賺啦，隨時執10零20萬喺呢一個咁嘅呢本寫真集嘅機會。即係我所知係，譬如嗰陣時嗰個孫慧雪啊，孫慧雪佢係二三線嘅明星仔咁樣無線度。咁後嚟佢同阿司徒夾帶影一輯相，我唔知佢有冇俾翻錢佢啊，我唔知，但係我所知一般就冇嘅。咁阿司徒夾帶有冇俾翻錢孫慧雪，我唔知嘅。咁佢出咗本寫真集之後咧，令到阿孫慧雪突然間紅咗出嚟，同埋輯相影得幾靚嘅。咁我記得阿孫慧雪喺個 Facebook 講，唔知 Facebook 人哋訪問佢講出嚟，佢話呢2個月係賺咗好多錢，即係接咗好多 job 做，賺咗好多錢。我諗佢賺嘅錢係多過佢拍寫真嘅錢，應該係，我相信係咁。咁所以佢一個成功嘅例子，明明佢係一個2、3線嘅明星仔喺嗰個演員喺嗰個 TVB 嗰度，但係嗰次個寫真集咧令佢人氣急升咗，好似一個大明星咁嘅，俾人咁嘅感覺，同埋佢又幾靚女咁啊！咁嗰啲咧，呢例子咪好成功咯。佢後嚟本寫真斷咗市㗎啦，佢出過2次，如果冇記錯，佢出嘅寫真2次都斷晒市，我想補唔到。咁佢哋有出版社方面，即係司徒夾帶亦都會識做，就有好即收，唔會再版。由佢斷市，咁呢個效果幾成功㗎，我覺得佢呢個例子係。咁所以個情況同以前唔同，以前有名氣先出寫真，依家係靠出寫真去提升自己嘅知名度，會引到好多龍友嚟影相啊，引到好多記者嚟採訪佢啊，跟住佢講一啲相關新聞。係啊，因為其實我拍嗰陣咧，我唔記得帶乜嘢啊，又冇加乳貼啊，又成嗰啲成，可能走咗光啊咁，即係好多呢啲咁嘅話題去引人，即係去作為一個報導刊，去俾人去討論，咁咪有個知名度。好似周秀娜第一次出寫真集嗰陣，佢喺中環拍一輯宣傳照，你記得係着一個比基尼喺度過馬路㗎嘛，好震撼㗎嘛，咁咪引到好多新聞去報導呢單嘢，咁所以亦都好搶好成功。佢身材又好，同埋嗰陣時我記得嗰陣時初出嘅時候，啲人話佢係似一個少女版嘅樂基兒，嗰陣時因為佢唔紅啊嘛。當時係啊，話佢似樂基兒，我記得有咁講過。係啦，但係到紅咗之後，仲有冇人講話佢似樂基兒啊？冇，跟住冇提㗎。係啦，即係變咗佢係靠出寫真而煲紅咗自己。同以前阿鄭文雅啲係相反嗰個生態。咁所以你之前嗰啲我唔係太清楚，但係即係而且當時都我所知好似唔係係太成行成市，但近啲20幾年裏面嗰個寫真集嘅市場就係咁樣起，所以話一種潮流嘢。即係流行咗10幾年到10年到10零年到。嗱，因為咧有個靚模，即係有啲我識得有啲靚模咧，佢都有拍過嘅。不過咧，佢後尾都沉寂咗嘅。咁就你講得啱，有啲係唔係咁，就算出咗都唔係咁好。其實係主要係揾嗰短時間嗰個注意度嘅啫，因為你係嗰幾個月，因為你第一你接 job，喺嗰3、4月你接到 job 接得幾多？第二就有啲女仔可能揾老細，
揾到老細，你拍咗碼頭咪搞掂咯。係。跟住你發覺有啲女仔咧拍完相就係失蹤咗，完全係唔見咗嘅，可能已經揾咗老細假人㗎啦已經。係啊，直頭係唔見咗啊，係啊，有啲係啊，可能啲假人㗎啦，咁佢即係有啲咁嘅現象嘅，係即係會各取所需，佢成功咗咪得咯。有啲好似周秀華咧，預咗係想長期喺嗰個娛樂圈發展嘅，佢就喺呢段時間要把一啲叫拍片嘅機會，或者做電視啊、做電影嗰啲，希望承接住佢。好似嗰周秀華已經叫差唔多上電視啊、電影啊、YouTube 啊嗰啲咯，係啦，已經係一個演藝人，已經企穩咗一個地位喺度。係啦，睇你個女仔想透過小攝影就係目的係乜嘢咯？係啦。啊，都算係成功嘅，但係依家呢隻歌仔開始好似唔係好行得通啦，依家跌曬啦依家。係啊，潮流冷卻咗啦，依家已經。係啦，即係等於啲3級電影咁啫嘛。即係啲電影咧，電影當然電影唔可以同啲寫真去比較啦。但係我覺得即係最後一個問題講埋香港嗰個3級電影同埋電影普通電影嘅市道啊。你覺得嗱，而家真係咧戲院就買少見少啦。咁啊，可能係咪租金嘅問題啊，或者嗰啲租約嘅問題啊，或者係定係嗰個消費去睇戲嘅人啊，係少咗啦，可能係。嗱，首先我講翻樣嘢，我係做漫畫起家，跟住做報導啦。其實講電影咧，我冇乜資格講，即係如果我專業角度，即係你以一個觀眾嘅角度去睇啦。我只有資格用觀眾角度。係啦，以一個觀眾嘅角度去嘅意見係點咧？係啦，咁我自細都好中意睇戲嘅，但係我覺得依家好大因素係俾大陸市場影響嘅啫。係。因為大陸即係你而家拍出一套戲，如果你有翻咁上下製作成本的話，你唔喺大陸播放咧，你收唔到成本。一旦喺大陸播放咧，你就好多個創作上嗰啲限制。咁變成一個種矛盾啊。你又要滿足大陸嘅市場，你要翻本啊嘛。但係你如果因為受大陸嗰個市場影響嘅時候咧，你就限制咗你嘅創作，變咗就未必咁多元化去討好到香港嘅觀眾，變成一種惡性循環咯。所以嗰時我唔知舊年我睇翻有啲訪問講啊陳可辛。佢都唔再喺大陸拍戲，話諗住想拍啲電視，即係 Netflix 嗰類，咁即係話你上面冇得撈嘅，因為大陸有佢嘅一個即係一個政策，令到喺香港而家電影好難喺大陸發展嘅，咁所以造就到香港嗰個電影發展係唔可能淨係靠本土，你靠本土啲即係做啲低成本，佢哋話齋叫獅子山下式嘅製作，如果唔係你係拍唔到本土電影。因為你太貴的話，香港收唔翻成本。加埋又少人睇入戲院睇啦。加埋又嗰個大陸市場問題。所以係我相信其實個情況同漫畫市道一樣，走向黃昏。夕陽行業。夕陽行業。漫畫同埋電影都係。同埋我覺得咧，最後即係講埋嗰啲3級電影啊，其實咧，我覺得咧啲3級電影咧，好似我10年前我上次講過俾你聽。我睇嗰套鴨王咧，就係阿袁嘉敏，好似佢之後都冇咩呢啲3級片嘅製作都唔係咁多。你覺得點睇？王晶嗰套好似係王晶監製㗎嘛，好似。唔記得係咪王晶啦？我都。王晶咧係佢哋嗰。跟住又有續集嘅，但係後尾嗰集咧就冇揾阿袁嘉敏拍嘅，就揾咗第二個，唔知係叫做文海玲啊定邊個嘅，唔記得咗。咁就。或者嗰個叫做咩何佩瑜啊嗰啲，即係嗰啲拍嘅咁樣。你覺得同90年代就真係好多呢啲3級片啊，就好多個有啲係甚至係唔係咁紅嗰啲走去拍嘅好多嘅。而家真係好買少見少嘅。其實我覺得3級片係好有發展空間。我覺得係。有一直以嚟應該喺自由人年代，即係30年前，我已經覺得呢個市場有得做。原因就係有時候我睇啲日本電影或者其他國家電影咧，佢哋3級片係有好多範疇去即係嘅題材去拍。但係香港只有一種題材就係商業，就係因為要吸引人去入戲院，需要啲好商業嘅元素，譬如一個好吸引人嘅女仔去拍，同埋做啲好大膽嘅嘢出嚟。但係其實3級片唔一定係行呢個用一種叫做色欲角度去講，其實可以好有劇情。而你講嗰啲鴨王嗰啲係王晶嗰類咧，全部都係好計算式嘅3級片，係好行貨，我覺得係嗰啲。我係唔中意睇嘅，即係明知你有咩露點物，我係一套都冇睇王晶嗰啲戲，即係嗰啲叫3級片啊。
我同埋睇，因為我覺得佢太 cheap，同埋太過咩制服。咁同埋以前好似以前阿翁虹嗰啲滿清十大酷刑啊，或者殷楚善嗰啲，你覺得反而嗰啲我都冇睇，但係反而嗰啲興趣大啲。嗰啲興趣大啲。係因為佢有個歷史背景喺度，滿清十大酷刑，你想睇下啲歷史相關嘅嘢啊嘛。係。我覺得興趣我大啲，雖然冇睇，但係我有興趣睇，即係個電視有機會做啲話，我都會嗰晚冇嘢做嘅，我坐定定去睇，我會有興趣啲。係。好過呢個鴨王嗰啲純粹一個噱頭戲嚟嘅啫嘛。係。好簡單，我再講個例子就色戒咁計。係。你用一種即係個色情片去睇啊，定係一種叫做劇情片去睇啊，定叫做藝術片去睇啊？你點睇？劇情同埋色情咯，我覺得。我自己咁睇。我覺得你用任何角度睇冇問題，你係觀眾，你話乜就係乜。係。但係佢呢套戲好認真去拍㗎嘛。係。甚至好似聽阿劉定堅講啊，佢話嗰陣時揾一個西班牙做嗰啲攝影師啊，但係阿李安唔 OK 啊，後嚟先揾一個香港嘅攝影師幫佢拍嗰啲情色鏡頭啊，即係嗰啲性行為嗰啲鏡頭咧，嗰個西班牙嗰個係嗰個西班牙嗰個攝影師好似係好高 quality 嘅，唔知啲攞獎嗰啲咁嘅，但係都拍唔到李安要求。啊，即可以想而知，其實你鹹濕片都可以有好高嘅標準去拍一套片出嚟。係，同埋套戲雖然其實用出發點去講，其實我同好多男人一樣，用一種叫色情眼光去睇呢套戲嘅。係。我都係即係純粹睇嗰幾場嗰兩場嘅叫做性行為。咁當然啦，唔係。作案片係好緊。係啊係啊。但係成套戲我最感人嘅地方好深刻嘅就係有一場戲文場戲就係阿竇唯啊，唔係嗰個湯唯同阿梁朝偉喺一間叫唔知嗰啲日式食肆度食嘢，咁突然間阿湯唯為咗討好梁朝偉唱一首歌，唱一首歌嘅時候咧，佢即係李安嗰手法，我覺得好簡單，但係咧聽得幾感動。我唔知記唔記得呢場係聽到有啲感動過程嘅時候咧，突然間佢嘅鏡頭影住阿梁朝偉眼角有啲眼淚，原來佢都即個劇情交代，阿梁朝偉都有感動嘅感覺，俾人睇見阿湯唯唱嗰首歌嘅時候有一種感動嘅感覺，但係佢又唔想喺阿湯唯面前見到，跟住唔知都抹咗眼淚。咁即係話我當時嘅感覺就係，其實我同梁朝偉嗰度一樣。我睇阿湯唯唱呢首歌嘅時候咧，佢為咗討好阿梁朝偉嘅時候，嗰唱歌嗰時嗰種感覺咧係幾感人嘅。即感人嗰種唔係話死人冧樓嗰種煽情嗰種感人，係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呢一幕戲？阿湯唯唱一首唔知嗰啲舊歌嚟嘅國語舊歌。記得係。嗰場好感人嘅，咁我覺得即係阿李安真係好鬼勁嘅，就係佢能夠將觀眾拍到效果同阿梁朝偉嘅角度一樣。係。我都係睇到有啲感動嘅，即係我冇流眼淚都我幾感動，但係而家梁朝偉我完全投入到嗰個劇情，變咗成套戲明明我係鹹濕眼光去睇到係嘅，但係套戲真係有種好喺有種劇情性啦。劇情性同埋有內涵咯，俾人感覺係。我唔知記唔記得呢幕？係。記得。所以其實3級片你都可以拍得好認真，同埋好多空間俾你發，即係叫做可以拍嘅空間好多，而唔係一定好似王晶咁 cheap，淨係拍啲好商業、即係好行貨式嗰種色情片咯。係。我覺得有得發展，但係依家問題佢成個行業都沙晒。係。其實我覺得可以，如果有一啲叫電影人能夠諗到啲空間去拍3級片，能夠諗到好似即係一啲唔一定係學李安嗰種。你有一套唔同嘅題材，或者個故事個 background，或者有啲感人嘅劇情，都可以喺度三級片嚟㗎嘛，係咪先？而且呢啲通常成本輕啊嘛。係啊。你咪可以喺香港電影拍咯，你可以做呢樣嘢㗎嘛。係啊。而且你好得你網上如果將來喺網度播，你唔可以暴露㗎嘛。但係如果你3級片入戲院，我乜都睇晒㗎嘛，可以睇晒。變咗逼啲人一定要入戲院睇，如果咪睇唔到，好似嗰陣時呢個色戒嘅時候。係好多大陸人，即係我成日呢度做緊㗎，已經好多大陸人係透過雙程證落嚟香港睇一場色戒嘅，跟住喺香港食埋飯，食完飯到夜晚翻咗上去嘅，好多人落嚟香港睇嘅色戒嗰陣啊，百老匯好多大陸人睇嗰陣，好誇張嘅，有時可能一間戲院一場戲院裏面有3-4成都係大陸人嘅，即係嗰時係百老匯好誇張。咁當期嘅好興旺啦。因為大陸版佢剪咗好多啊，大陸版剪咗好多鏡頭係唔即係唔播得㗎嘛，嗰啲禁咗啦，禁咗啊嘛，佢有得上畫，但係有啲鏡頭剪咗咯。但係香港個版本，只要你揀3級嗰個版本，你就睇晒。係。大陸人為咗睇呢場戲落嚟香港嘅，即係促進經濟，即係促進旅遊業嘅當時係。係。咁係啦，咁講到呢度啦，咁多謝今日張瑞新先生接受我哋訪問。
咁啊，希望下次再見到你，再訪問另外一啲話題。好好好，多謝你，拜拜，多謝你晚安。好，多謝你，拜拜拜拜。